好，交俾阿天啦。呢個餐要 DIY 啊，睇先。呢個係我個面先喎。呢個咁似窩粉咧？呢個唔係擺喺上面㗎，但唔係喎，好硬喎。你睇嗰個圖係啊？係啊，呢個頭先。OK。邊有啲嘢？即係有嚿窩粉嘅物體。係啊。咦係喎，有啲嘢喎。跟住篤爛佢啊！裝湯先。係啊，裝湯啦。搞笑。呢個先。跟住咧就有咁阿天呢個落唔落啊蛋？攞配菜嚟嘅，嘥啲水。好嘥啲 ，OK 好，唔好意思。又魚妹一啲。湯喺邊度啊？喺前面啊，餐台度。好，咁我而家去攞水。你食。出發啦！出發啦！我哋而家去攞車。哦，OK， 唔理佢咯，佢因為佢冇做嘢啊嘛。哦。OK， 裝扮一下先。說時遲，那時快，車已經準備好啦，已經就位啦。我咩曲呢度？好緊張啊！唔使驚，唔使驚。第一下我已經知道呢度夠唔夠領啦。咁就梗係到少少啦。呢架車擺喺度已經好噶咯，好似好專業，梗係到少少。其實就拗晒，乜都唔知點算。嗱，而家呢個又發生事故先。呢後邊多咗。哇！驚險嘅一幕，頭先扮車淋人哋個雪糕筒，好彩踩扁咗，之後佢會彈翻起，總算安全着陸。今日 Day 5第一個景點小山室，或係小失山。好啦，哇，好正啊！我哋今日會坐呢個纜車。好啦，我哋要經過一啲佢哋想我哋消費嘅地方，我哋先可以到達。我哋一人一張，準備纜車啦！呢一張嘢唔好唔見啊，翻嚟都要靠呢一張啊。Let's go！ 係咪坐啊？驚咩啊？頭先個人話跌落嚟都唔驚。ライトルキャッチ。好緊張啦，好緊張啦！而家會唔會好唔優美啊？哇！我哋終於嚟到啦！睇啦，其實要唔要嘆下氣啊你？嘆下氣咯，為咗你哋。感恩啊！哇！呢棵樹都好靚啊！哇！呢啲樹遠影真係好靚。小失神社啊！
同冇嘢食。你就要杯 And hot latte 係。はい、2800円になります。はい、10800円からお忘れいたします。5678000円のお返しになります。レシートいりますか？はい、こちらのカウンターでお渡しいたします。好，咖啡就飲完，冷氣又唞完。哇！呢度每一寸地方都係打卡。待って。降りたら左へ進んでください。レフト。哦，終於熱完啦！我哋又做第一層冷氣。哇！好靚啊！我哋又食嘢啦！我哋今次去咗一間意大利美術館餐廳，你睇下幾歐陸，圍錯嘅。唔好意思。OK， 哇，完美，一個例。好，我哋落車啦。你我車，你唔係熊，你狗。係喎，係喎，你狗嚟喎。你搞你落車。你係熊，你狗。係喎，喂，呢邊都係狗嚟嘅喎。似狗嘅熊。邊隻似狗啊？我呢隻啊，你狗嚟。喂，佢哋有名㗎，佢唔係熊，全部都係熊啊！大佬，你啊真係唔係熊啊，走！你可以拍照片了，信号进去。来，OK。不如先豆糕啦，蝗蟲啦，即係你要擺入去。2,000 years later.
咁樣咯。唯有我靠眼嘢食啦。點啊？好食啦。Never thought too hard about it. Always came naturally to me. Never put a foot out of line, and I tried not to make any awkward statements. Always tried to be a good neighbor, waiting for the right time to speak. Now it seems the tables are smashed into tiny little pieces. I only wanted a slice of the pie. And all my time in this town, never thought I'd see the day you and I would come to blows. Think I'm gonna keep it that way. We don't have to